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浩辰。搬咗嚟珠海住咧都有段時間啦，成日有啲朋友問我咧，珠海有咩好玩㗎？有咩地方值得去啊？咁今日咧就一次過同大家分享珠海市3大必去嘅打卡位：城市陽台、日月貝、南屏華發商都，仲有港澳朋友咧最瘋狂去嘅山姆超市。話俾你知呢幾個地方有咩玩，有咩食，有咩要注意。如果你都諗住咧嚟珠海玩或者住嘅話咧，呢條片一定要睇到最後啦。好啦，今日係星期一嘅時間，我哋嚟到呢個山姆，哇，其實都係好多香港人喺度。呢度有咩咁吸引？首先係選擇多啦，份量大，貨品種類咧超過4000種。上層咧賣家居日用品、戶外裝備、玩具、衫褲鞋襪，下層咧就係食品專區啦，有烘焙麵包、新鮮水果、凍肉、零食飲品，分類咧好清晰，大部分都係大包裝、家庭裝嘅。計翻單價咧，好多嘢都比香港平一大截。免費試食咧係山姆嘅另一大特色，場內周圍咧都係試食嘅攤檔，可以試到啱先買，唔怕中伏。山姆超市咧營業時間係朝早9點到夜晚10點。如果想避開人潮咧，建議工作日咧朝早11點前嚟，人流咧會少好多㗎。另外咧，商場都提供超過1800個免費嘅泊車位，對揸車北上港澳嘅朋友咧非常之友好。好啦，咁啊，終於到最後買晒嘢啦，最後都仲有得，跟住埋單啦。咁埋單咧，佢就會有架車仔咧，直接喺個車仔嗰度幫你嘟晒啲嘢，咁成架車單人出去就 OK， 好方便。好啦，咁埋單咧就1043，咁啊 Randy 就對緊嗰張單，滿載而歸。大家記得埋完單咧，出口咧仲有山姆嘅餐吧、pizza 啦、炸雞啦、牛肉卷，即叫即食。咁記得咧，佢有2層停車場，呢個係 B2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如果你走嘅話咧，你要上翻去 B1。呢個 B1 嘅停車場呢個位，咁嚟城市陽台咧，最大嘅困難就係其實佢有好多停車場，同埋呢邊咧會好多車。咁我哋今日星期6過嚟啦，咁大家見到其實都幾多人啊，多車嘅。咁佢城市陽台又分開上邊啦，同埋下邊。咁我哋而家睇到左手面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就係佢城市陽台上邊嗰個部分。咁我哋而家咧，如果你係要去沙灘，又要睇海景，同埋睇日月貝嘅話咧，咁基本上你要去到下邊嗰個位置先得嘅。咁最近嘅停車場咧，我而家就帶大家去，但係咧嗰個停車場通常都冇位嘅。咁呢個位置行到嚟呢度啦，咁我哋就要直行。係啦，呢個就係下邊嗰個位置啦。咁係呢邊先至係睇到海同埋睇到日月貝嘅嗰邊嘅。咁前面呢度咧，我哋就要向右轉，然之後咧就兜翻轉頭再入停車場。咁我哋喺呢度轉翻入嚟啦。咁如果大家喺呢一度咧，有見到旁邊有車位停嘅話咧，大家都可以選擇停呢度，然之後行過去都 OK 嘅。因為呢度一行落去就係沙灘啦，咁隔離就係城市陽台。冇車位停嘅。係，但係通常都冇車位停嘅呢度。呢一排其實都可以停，不過我哋都係停入去啦，停入去商場係最方便嘅。係啦，咁呢邊咧嗰個停車位咧就好容易搞錯嘅，有停車場。係啦，呢個東區嘅呢個唔好入呢個，大家記住唔好入呢個，唔好入呢個。去到個停車場，去到行至上邊。呢個位入去，係啦，呢個位大家記住啊！嗱，對面又係有魚女啊，呢個位入。就喺呢度啦。咁呢度就上去就最方便啦。好啦，咁就我哋喺呢邊就要去呢個沙灘天橋啦，又或者3樓觀景陽台。咁喺停車場入嚟就要揾 lift 上去就係啦。所以咧呢條教學就係、即係雖然咧香港都有好多沙灘睇啦，呢邊都唔知點解嘅，任何時間都好多人嘅，好搞笑。咁可能因為即係第一嚟珠海打卡嘅，一定係要打卡呢個城市陽台啦。咁啊，魚女啦，同埋日月貝呢個位就睇晒所有嘢，咁係算比較好嘅。所以呢個城市陽台咧就係我哋第一個推介嘅景點啦。但係就真係記得一定要揾啱停車場咯。如果唔係，你要兜嚟兜去，永遠都唔會行到最近嗰個位嘅。我哋喺呢一度咧就係最近嗰個位置啦。嗱，對面就日月貝啦，呢度就魚女啦，跟住呢度城市陽台同沙灘。城市陽台最大嘅特色咧就係呢條175米長嘅人行天橋。連接住景觀平台同埋香爐灣沙灘，企喺度咧可以將日月貝啦、
港澳大橋嘅景色咧一次過睇晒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身處緊呢邊係城市陽台啦，咁嗰邊咧就係城市客廳啦。魚女喺呢度，日月貝喺嗰度。呢度最正咧係24小時免費開放。睇後邊就係石景山公園，同埋前邊咧係海山海城同框，隨手影張相咧都係 postcard 咁靚。附近咧仲有珠海漁女愛情郵局，可以一路行過去，聚集咗各種餐飲品牌，仲有海景咖啡廳啦，最適合大家嚟 hea。好，咁大家睇到咧，有好多人就帶晒啲沙灘椅啊，或者係一啲坐嘅工具啦，或者玩沙嘅工具啦。咁其實大家見到呢度係好多啲小販喺度賣嗰啲嘢。咁然後咧，嗰啲沙灘椅咧，有時應該唔係佢哋自己帶嚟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大家跟我過嚟睇睇，因為呢度係有共享沙灘椅。我相信大部分人都係咧，借呢個共享沙灘椅，咁然之後咧就坐喺海灘呢一個位置，真係舒服，不得不佩服啊！即係嗱，又見到有人借啦。內地諗呢啲嘢真係好叻嘅。如果你中意影相咧，建議大家下晝4點到夜晚9點咧呢個時段先過嚟，先喺景觀陽台嗰度睇日落，之後咧就落沙灘行下。等到夜晚咧，對面日月貝着燈啦，一次過滿足晒3個願望。呢度咧仲有一個大型嘅音樂噴泉嘅 show 嘅廣場。假日咧夜晚咧都仲會有燈光嘅音樂噴泉表演。交通方面咧，搭巴士咧或者揸車都方便嘅。行完城市陽台啦，跟住咧就帶大家過去對面日月貝。下一個打卡點，我哋嚟到呢個日月貝。日月貝咁珠海嘅地標，呢邊咧有商場啦，咁其實仲有即係可以行下，有公園，咁啊又適合一家大細過嚟玩嘅。咁由於今日星期六啦，咁基本上人都好多嘅，咁我哋就行過去嗰邊行下啦。我哋都係一家大細過嚟嘅。呢度就係日月貝啦，佢正式名咧叫珠海大劇院，係全中國唯一一個起喺個海島上面嘅歌劇院。2017年先至正式啟用，由一大一小2個貝殼組成。大嘅叫日貝，90米高咧係呢個歌劇廳嚟嘅；細嘅叫月貝，60米高係音樂廳。日頭望過去咧有半通透嘅效果，夜晚着燈之後咧會變到晶瑩剔透，好靚。夜晚外牆仲有差唔多2萬個 LED 燈，會隨住季節同埋天氣咧去變色嘅，有時火紅，有時幽藍，係珠海最浪漫嘅夜景之一。我記得上面 Starbucks 呢個位咧都係一個啲最佳拍攝位嚟嘅。嗱，呢個都係好多人都係有做過攻略咧，咁啊話喺呢度影相。如果大家想過嚟打卡就可以留意。今日咧佢好似有啲演出，咁憑票可以喺度免費停車。咁但係其實你城市陽台啊，對背呢邊咧啲停車費都幾金。基本上都要10蚊一個鐘。呢度咧可以行上去新月橋上島，喺海邊散步啦、影相、放風箏、單車環島遊咧都 OK 嘅。節假日咧呢度一日咧可以有超過6萬人上島，你就知幾受歡迎啦。咦，你嗰邊仲睇到有直升機係可以坐嘅，然後咧去觀賞呢個日月貝。咁啊嗰邊就望翻珠海吉大啊、香洲呢邊。哦，幾型啊！你睇下佢降落。好啦，呢個打卡地點又打完卡啦，咁我哋而家去下一個打卡地點先。好啦，第3個位咧就係我哋嚟到呢個南屏嘅華發商都啦。呢個係我哋最常嚟購物嘅一個商場，因為咧佢啲嘢咧係真係即商店就似香港款咧，一定係即係算係最多。可以好似女仔行街去行嗰啲店鋪都有咯。Uniqlo 啊、UR 啊。跟住 Muji 啊都有。佢哋就即係我哋睇過好多嗰啲款唔同商場嘅款啦。呢個商場嘅款咧，一定係最新嘅，同埋最多嘅。咁同埋咧就建議真係唔好星期六日嚟，因為咧我哋上次星期六日嚟，停車位都好難揾㗎。同埋你食嘢都一定要排隊。咁啊，但係平時你行咧，即係呢個商場係最推介嘅。好似我哋今日人少啲平日過嚟嘅話，停車位都好多，好易揾。係啦，咁就即係呢個就係我哋第3個過嚟珠海要即係推薦俾大家過嚟行嘅一個商場啦。商場最大嘅亮點咧係有340米嘅長形巨型嘅 LED 天幕，貫穿咗商場嘅空中。夜晚着燈之後咧，超級震撼啊！夜晚有4000幾平方嘅大型音樂噴泉水幕啦，光影加噴泉打卡一流。餐飲選擇咧都好豐富，有港式嘅茶餐廳啦、廣州特色嘅茶樓等。
地下商業區咧，除咗行街食嘢咧，商場仲有大型嘅書店、兒童遊樂區、戲院，仲有小朋友嘅家庭咧就可以喺度玩足一日啦。超過2200個免費嘅停車位，揸車北上咧完全可以唔需要擔心泊車嘅問題。好啦，今日帶大家咧行咗珠海4個熱門打卡點。如果你咧係嚟珠海玩1、2日咧，呢幾個地方咧已經足夠你玩1日1夜㗎啦。搬咗嚟珠海咧呢段時間，我最大感受係咧呢個城市真係好適合生活，有山有海。有得行街，有得掃貨，有得 hea， 節奏咧確實係比香港慢好多嘅，但係生活質素咧一啲都唔輸蝕。如果咧你都考慮緊搬過嚟大灣區住咧，珠海絕對係一個好選擇。之後咧我會繼續拍多啲珠海嘅生活內容，大家記得訂閱我頻道啦。下期再見，拜拜。